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令自己感到極度緊張、極度可怕、極度焦慮嘅事情呢？不如我哋就一齊喺書裏邊睇下女主角發生咗啲咩可怕嘅事啦！玩完啦！我呼吸唔到啦！最可怕的一天，文圖湯姆牛。劉芳寧，你啲飯盒做咩又唔拎出嚟洗？啲物又亂咁抌，點講都講唔聽嘅。寧寧心諗，呢啲又唔係啲咩大事，聽日先至真係有一件大事要發生啊！聽日會唔會係咁呢？定係會咁樣？我就嚟呼吸唔到啦！劉芳寧，你實在太好笑啦！玩完啦！第二日終於嚟臨，依家輪到劉芳寧上台報告。哎呀！上台嘅時候，寧寧棘咗一下，佢嘅心臟撲通撲通咁跳，全身好似發燒咁，越嚟越熱。呼吸困難，腦袋一片空白。呢幾日準備咗好耐要講嘅說話，全部都棘咗喺喉嚨裏面。新買嘅圓心筆突然咕碌咕碌咁樣碌咗落個地板度，啪！筆芯斷咗啊！最後寧寧口窒窒咁結束咗佢嘅報告。落台嘅時候，佢走錯位，仲踢到個台腳。喺全班嘅爆笑聲入邊，寧寧返到去自己嘅座位，佢覺得今日真係最差嘅一日啦。夜晚瞓覺之前，佢仲係好難過。大家都話呢啲唔係咩天大嘅事，但係對我嚟講，佢就係呀。寧寧心入邊咁樣諗。30年後，依家等我哋熱烈歡迎劉芳寧女士。寧寧嘅心臟撲通撲通咁跳，全身好似發燒一樣，越嚟越熱。非常高興能夠獲得呢一項榮耀，佢呼吸困難咁繼續講。落台嘅時候，寧寧隻鞋爭啲跌啊，不過佢覺得今日真係最美好嘅一日。大家有冇經歷過類似喺芳寧身上發生過嘅事呢？腦袋裏面總係咁諗啲壞結果，心跳到就嚟要跌出嚟啦，又係咁飆冷汗。喺面對你所着重嘅嘢嘅時候，有呢啲感受同埋反應都係可以㗎，但相信每一次嘅經歷都能夠令我哋從中獲取經驗並且成長，或者要一次又一次嘅訓練。到最後，我哋先至可以用更正面嘅心態去看待我哋過去感到可怕嘅事情。唔緊要嘅，俾啲時間我哋自己一齊加油啦！